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坡啊，繼續講下呢個大細媽同埋頂爺啊，咁啊今次呢又有啲新嘢爆出嚟喎。嗱，而家呢終於謎底解開啦，嗰75萬係咩嚟嘅呢？75萬啊，原來就係呢頂爺嘅掟煲費啊！初頭以為呢75萬呢頂爺係去銀行度攞俾大媽嘅，哎呀，原來唔係咁嘅。嗱，有關於呢個錄音流出呢，咁啊頂爺已經報咗警啦。豪仔呢亦都喺 IG 度呢出咗個聲明啊！嗱，而家呢鑊嘢呢，咁呢一個大媽同埋3把刀啊，真係隨時呢要面臨呢一個刑事起訴啊！即係同我2個禮拜前預測一樣咯。咁啊，大媽嗰啲嘢咩語音流出啊，我都話咗佢噶啦，衰緊嘅，實俾人哋告嘅。好啦，開始之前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同埋免費訂閱啦，唔該晒你哋。咁呢個 Fever 呢，原來就係 TVB 力捧小生馬貫東嘅阿媽。咁即係呢 Atlas 呢喺嗰個語音呢講咩啊？75萬唔知48萬乜嘢啦，又話你開車出去啊，趕住時間，同埋因為嗰日呢禮拜六啊，你話講頭講命開車出去呢，趕住1點鐘閂門前呢要攞到錢啊，又話 check 過你個 e-banking 啊，原來你嗰日呢趕住開車出去，仲炒埋車，原來就係攞錢俾呢一個 Fever 嘅。謎底而家解開咗啦！真係一句話講晒啦，75萬啊，條數唔細啊！如果喺嗰陣時啊係掟煲嘅錢呢，咁啊講真，哇呢條數，哎呀頂爺，你真係點解即係去到咁嘅年紀，你都要使咁嘅錢呢？即係呢75萬留低愛嚟養老呢，仲好啦。咁啊之前已經俾個無業漢啊，唔知即係近咗你一大紮錢噶啦。哎呀，留翻75萬我嚟真係自己慢慢搣啊嘛！咁啊喺埋一齊嗰段時間啊，今日睇翻新聞都咁講啦，就話佢都冇煮飯嘅喎，乜嘢都係你做嘅喎。喂，咁樣你同佢喺埋一齊，喂除咗係乜嘢咁之後呢，煮飯洗衫家頭細務嘅，全部都係頂爺你自己做，咁你同佢喺埋一齊，咁有咩意思啊？咁仲要臨尾掟煲，仲要攞一嚿錢出嚟，喂咁樣真係佢咪好着數？仲要幫埋呢個馬貫東啊喺 TVB 呢搶埋自己個仔嗰個戲份啊！喂，你有冇搞錯啊？你做人老豆，你梗係要幫自己個仔噶啦，有乜理由幫條女個仔啊？係咪？咁啊，佢自己有啲咩嘅能力嘅，要靠自己噶啦，唔係靠你啊嘛！咁啊，睇翻媒體嗰度呢，咁啊訪問呢個馬貫東啊，就話因為母親呢捲入李家爭產風波呢，而家唔方便評論啊。梗係唔評論啦，講親啲乜嘢就俾人大做文章噶啦。大做文章都係小事啊，最怕就係呢影響你個星途啊。你而家撈咗呢行咁耐啦，話晒都叫做有啲成績啦。咁樣而家呢，哇一指錯滿盤皆落索，咁樣呢就行錯一步，就影響自己咁多年嘅心血啊。咁你覺得抵唔抵啊？梗係唔講嘢啦，保持加密，乜都唔講。咁啊，馬貫東就2007年呢投考呢個藝員訓練班入行啦。咁啊，曾經有一次呢去外地拍攝呢個旅遊節目啊。嗱，咁喺節目裏邊呢就剖白心聲啦，更加呢激動落淚啊，就坦言話喺演藝路上啊經歷啊低潮啦。咁嗰段時間呢就話佢阿媽一句好暖心嘅説話，就問佢錢夠唔夠用啊？咁啊都係要梗係唔夠噶啦，做呢一行係咪先？咁啊通常都係我估計啦，佢阿媽梗係有醒啲俾佢用啦，如果唔係點過呢個難關啊？但係你阿媽嘅錢，即係諗下啦，咁即係又係阿頂爺嗰邊攞過嚟嘅咯，係咪先？就算唔係全部頂爺攞過去嘅，嗱我估計啦，頂爺佢呢啲呢，通常都係要面啊。嗱，總之有咩事呢，我墊底啊，你唔夠嘅我俾埋落去。咁所以點解呢？你副身家真係一啲一啲咁樣搣下搣晒啦，又俾呢個啃佬呢啃咗你一大紮，咁之後呢，又俾你條女幫埋你條女個仔啊！嗱，頂爺條女呢，以前係學護啊，之後呢就轉做呢個經絡治療啊，又話曾經幫助呢癱瘓8年嘅人呢就話起翻身，同埋不育嘅婦女啊，咩可以人工受孕幫佢可以成功懷孕。喂，首先嗱，第一樣嘢，好多嘢呢西醫嗰方面呢做唔到嘅。如果網友真係有咁嘅經驗呢，就不妨呢留言，喂講俾我哋聽啊，究竟係咪真係得㗎？嗱，如果根據報紙呢係咁寫呢，喂咁呢個 Fever 呢，即係超級名醫嚟嘅喎，咁佢應該呢係揾唔少錢嘅喎。
咁啊一定係唔需要鼎爺幫佢啦，亦都唔需要掟煲費啦，大把錢喎。喂，咁樣你係咪呢方面嘅專家嚟㗎？係咪真係可以幫人哋咩百年癱瘓嘅人醫翻去行路啊？又話咩不育嗰啲係幫到人哋懷孕啊？喂，定係呢啲老吹㗎？嗱，如果你真係咁勁嘅，亦都揾到好多錢嘅，調翻轉應該係咪鼎爺問你攞翻訂煲費啊？即係唔係鼎爺俾75萬阿 FIFA 係咪啊？不如啊，仲講得離譜啲啊！盲嘅我都可以醫到去睇到嘢，聾嘅都可以醫到去聽到嘢，啞嘅都可以醫到去講到嘢，咁啊不如仲好啦，係咪？淨係醫嗰兩樣嘢啊，咩跛咗8年都可以行得翻嘅，亦都可以幫人哋不育嘅都可以懷孕。喂，呢兩樣嘢呢，我諗你係中醫界呢，香港冇人叻過你㗎啦，你唔好吹到咁大啦。不過呢啲嘢都係報紙寫嘅啫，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呢？嗱，見仁見智啦，或者網友可以留言討論下啦。嗱，思明離世呢單嘢呢，就搞到而家呢，就越嚟越多嘢爆出嚟啦。咁啊，真係唔知仲有幾多嘢會爆啊！初頭冇諗過呢，呢啲局外人呢都會牽涉喺裏邊嘅。點知啊，而家呢啲咁嘅人呢出埋嚟喎。嗱，因為之前呢不嬲知道阿鼎爺呢話有個女友噶嘛。咁啊諗住係咪應該未分手呢？定係仲喺埋一齊嘅呢？咁啊，但係喺出邊嗰啲消息呢，又聽唔到佢哋兩個有出嚟喎。咁啊，影唔到佢哋兩個見面喎。咁啊，真係撲朔迷離啦。咁啊，而家終於揭曉啦。咁啊，原來係分咗手嘅。嗱，因為幾集前呢，我都講話阿鼎爺點解咁瘦呢？嗱，咁啊，因為阿思明嗰單嘢呢，就搞到呢就食唔落嘢，咁啊又亦都係腸胃嘅問題，所以先至搞到咁瘦。咁啊，我其實都評論過話，如果阿鼎爺仍然有個女伴喺佢身邊嘅，咁應該有人照顧佢㗎，冇理由會咁瘦㗎嘛。即係無論係點樣都好啦，喺飲食嗰方面呢，如果有人照顧下嘅，應該就唔會咁差㗎嘛。咁啊，睇翻琴日嘅報紙，原來先知道個古仔啊。咁啊，原來喺埋一齊嗰陣時呢，原來佢乜都唔使做嘅。阿鼎爺煮飯，鼎爺做家務，乜嘢都係鼎爺做晒。咁啊，所以點解啊？就算冇分手，咁啊一樣呢個咁嘅 FIFA 呢，亦都唔會煮飯俾阿鼎爺食啊，亦都唔會照顧鼎爺啦，係咪？嗱，公平啲咁講啦，即係唔好話要個女方，淨係個女方嗰方面呢，淨係照顧個男嘅，咁啊叫做乜嘢咁講啦？公平啲，互相照顧啦，或者叫互相照應啦。咁啊唔好淨係阿鼎爺啊，乜都阿鼎爺做晒，咁啊好似唔係好公平喎。不過手就分咗啦，咁啊訂煲費又俾埋啦，真係唔好再有嘢爆出嚟啊！真係唔想聽呢個 FIFA 嗰啲嘢啊，根本呢個係局外人嚟嘅。所以呢，我睇到有啲人嗰個標題呢，就話乜嘢邊個啊 FIFA 同埋阿邊個呢加入呢一個爭產風暴喎？點樣加入啊？首先第一樣嘢，呢個 FIFA 呢同阿鼎爺係即係男女朋友關係，唔係，係應該係分咗手嘅男女朋友關係。即係叫做 ex-girlfriend 啊，咁啊有乜嘢資格可以加入落去爭產啊？首先，阿鼎爺嘅資產喺而家呢一刻嚟講呢，佢哋兩個嘅關係呢，呢個 FIFA 係冇資格去分㗎，亦都冇資格去攞1分1毫㗎啦，佢哋分咗手㗎啦。咁另外就咁寫啦，爭產風暴啦，或者爭產風波啦，又寫得唔清楚喎。喂，爭產咩產先？如果譬如好似我哋有啲人睇得唔清楚嘅，咁啊以為你寫咩啊？阿 FIFA 會加入埋落去爭產咩啊？即係要爭阿思明嘅遺產啊？喂，哎呀，真係寫個標題寫得清楚啲啊嘛！哎呀，咁樣睇落去呢，真係睇到呢，我都眼都花。好啦，呢個局外人嘅嘢呢，就唔講啦，要講一講呢個大媽同埋3把刀啊！咁啊，佢哋兩個真係而家 PK 啦。喂，有傳呢，佢哋兩個係咪好似話走咗個澳門啊？喺嗰邊即係避世啊，唔想去香港俾人哋見到你哋兩個，係咪咁嘅意思啊？咁啲小朋友呢，即係 keep 住喺香港返學，係咪呢？即係工人照顧。喂，咁你哋兩公婆有冇錢㗎？有冇錢交學費㗎？工人出糧有冇錢㗎？你哋過咗去嗰邊澳門度避世，咁啊你哋又要使錢㗎喎？究竟而家你哋手頭上有幾多錢啊？夠唔夠用㗎？冇你老豆養住，而家你喂生活到咩？問心一句喎，定係咁樣？你哋兩個根本而家咧就非法盜用緊呢阿思明嘅遺產，咁啊而家呢個呢，亦都係刑事罪行嚟噶。你哋兩公婆唔可以咁做噶。你哋將呢個錄音啊喺阿鼎爺嘅電話
盜取出嚟呢，交俾人哋播放出嚟啊，已經有一個刑事罪行啊！嗱，咁首先呢，就講一講呢個揭露咗呢啲咁嘅鼎爺嘅錄音啊，咁啊屬於呢個呢香港嘅私隱條例啊，第486章啊。如果未經當事人同意去泄露、公開個人資料呢，咁啊最高嘅刑罰呢就係100萬港幣啊罰款，同埋監禁5年啊。咦，咁樣即係100萬係點計啊？係兩個人夾埋100萬啦，定係分開咁計呢？嗱，咁坐監一定分開㗎啦，即係你5年我5年㗎啦，呢個最高刑罰。咁啊，萬一要坐監嘅小朋友係咪要交俾呢個社署啊？因為要坐監嘅話呢，應該就係兩公婆一齊坐㗎啦，就冇理由一個要坐，另一個唔使坐㗎嘛。嗱，除非咁樣，一個人呢就啃晒佢啦嚇，咁之後一個呢就放生佢啦。咁啊，我諗呢，呢個三把刀呢，一定呢就唔會認咗佢㗎啦。咁啊，你知呢個三把刀啦，肯定呢，擁阿大媽去死啊！你認晒佢啦，我就冇你咁得閒啦。同我之前講一樣啦。肯定劈低嗰幾個細路啊，肯定走人啦，風流快活啊！嗱，咁啊豪仔喺 IG 嗰度呢出咗個聲明書啦，有關於呢一單嘢呢，就係嗰啲錄音啊，泄露出去啦，咁啊鼎爺呢就已經報警啦，正式交俾呢警方處理啊！嗱，交得俾警方處理呢，咁啊呢啲咁嘅係刑事罪行呢，相信係警方呢就會立案調查嘅，咁即係好簡單啦嚇。咁啊，一定咧會邀請阿大媽同埋三把刀翻去警署度協助調查。嗱，如果真係去警署協助調查呢，嗱少則都10個8個鐘噶啦。如果長呢，就真係48小時嘅。嗱，而家個問題係點呢？嗱，即係聽講啦，大媽同埋三把刀而家喺澳門喎，唔喺香港喎。如果喺香港嘅話呢，就第一時間去鹹碧別墅嗰度呢，就拉人封艇啦，係咪？通常呢啲呢可以上門揾佢邀請佢翻去差館調查呢，通常係會沒收晒佢啲手機啊、電腦設備啊，因為方便呢警方係協助調查嘅。之前連埋阿鼎爺嗰部電話呢，基本上都會喺鹹碧別墅嗰度呢就抄埋出嚟㗎啦。嗱，除非咁樣啦，佢哋已經係賣咗，即係褪咗啲錢出嚟自己用啦。嗱，因為之前呢嗰個聲帶呢俾咗媒體嘅。咁啊，媒體嗰邊咧都已經將嗰個聲帶咧就 delete 咗㗎啦，咁啊冇咗嗰個報章，即係嗰個報導㗎啦。咁啊，其他如果係自己做個節目嘅，有呢個聲帶嘅，咁啊都係即係自己處理咗佢啦，係啦。始終啊牽涉到人哋嘅私隱啊，係啦。咁啊呢啲就唔好 keep 啦，咁啊 delete 咗佢咯。而家鼎爺咧就報咗警處理啦，咁啊唔會再有啲語音再流出嚟㗎啦，因為之前咧諗住咧。呢個大媽梗係會 keep 住一啲㗎啦，即係諗住擠牙膏啊，慢慢咁樣呢，交俾傳媒呢播出嚟俾人聽嘅。真係唔知呢個大媽同埋三把刀呢係咪叫做財迷心竅呢？咁所以點解佢哋諗唔到？喂，你咁樣將阿鼎爺入邊嗰啲私隱啊，咁啊交咗出嚟俾人聽呢？喂，觸犯咗呢個私隱條例嘅喎，刑事罪行嚟嘅喎。佢哋兩個係咪真係完全諗唔到呢啲嘢啊？嗱，再重複講一次啦，即係而家佢哋用嘅錢，如果係自己嘅就好啦。如果唔係嘅，而家盜用咗阿思明嘅遺產啊，咁佢哋兩個呢，而家就觸犯咗另外一樣嘅刑事罪行啊。嗱，記唔記得阿豪仔呢講過就話請咗專業人士噶嘛？咁啊會計師同埋律師嘅，咁啊相信呢就係同律師呢傾完之後呢，就係報警處理啊。咁啊呢個最簡單折衷嘅方法啦。嗱，咁另外思明嘅遺產點樣處理呢？嗱，都話講過啦，阿豪仔其實可以喺高等法院嗰度呢就申請呢個遺產執行人呢個更改個令嘅，咁啊唔係淨係俾阿大媽處理噶嘛，因為嗰陣時呢嗰個監護令呢淨係愛嚟照顧阿思明嘅啫嘛，阿思明去世之後呢就已經係唔再生效噶啦，咁因為阿豪仔亦都係阿思明個仔嚟噶嘛。出世紙一定有寫阿思明個身份證同埋思明個名噶嘛，咁所以變咗呢已經係足夠證據噶啦，證明到佢同阿思明個關係噶。總之而家故事嚟到而家呢一刻呢，呢個大媽同埋三把刀啊，真係真係唔得閒啊，佢哋兩個。不過而家咁嘅情況呢，如果佢哋兩公婆啊真係喺澳門呢，就要等佢哋兩個翻到嚟香港呢，
先至可以邀請佢哋接受調查啦。總之大媽同埋三把刀兩個自求多福啦。呢鑊嘢呢，佢哋真係，哎呀，真係鬧咁教啊！咁好啦，呢一輯講到嚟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節目，麻煩大家免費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分享啊！唔該晒你哋。好啦，我哋下次見，拜拜。